家好，我嘅名叫巧兒。你問下我畫咗呢個啊，咁我哋就會教你點整襟章。要依幅畫你自己油嘅，要呢個殼同埋透明殼，可以見到個嘴巴㗎啊，係啦，跟住就填顏色。填顏色，有啲部分可以唔使油，就係咁啦。望下，跟住我哋就剪出，呢度係咪有個圓形？就跟住個圓形剪。剪埋個殼嘅，係啦。就係咁，剪一個好大嘅圓形啦。跟住我哋就咁樣，呢個透明嗰嚿嘢就放呢個落去，透明嗰嚿嘢，你見到有少少反光噶啦，係咪？跟住放呢個嘢，呢度咪見到有啲攣攣地係直線嘅，直線就俾你扣衫，所以呢啲彎彎地嗰啲就放落去。第二個次序啦，就嚟整完個襟章啦，跟住你就帶你咁樣。咁你就會握到噶啦，跟住咧就整完個襟章啦。望下，可以掛喺你件衫噶，如果你想。就係咁就整完啦。好靚呢！你望下。Hello， 跟住你可以自己寫你個名下邊嘅下字，或者你可以唔畫個 unicorn， 可以自己畫你自己上面㗎，好冇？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如果你想睇多啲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就 search BARBAI space FAMILY，拜拜。